嗱，前段時間咧，我又發咗個啱晒呢個夏天配戴嘅情底翡翠手鐲嘅視頻。嗱，近日好多啲粉絲同埋街坊都問我仲有冇呢隻貨，話梗係有㗎，都有嘅。嗱，其中咧有兩位，一位嚟自佛山同埋廣州嘅街坊就問有冇再高少少嘅品質嘅情底翡翠手鐲。咁我就同佢講啦，梗係有㗎。我琴晚就留言 cut 咗5隻出嚟。嗱，我哋一齊睇下呢手冰情底嘅翡翠手鐲。嗱，冰晶水印細膩嘅底裝，搭配就溫柔嘅情底水綠色，帶著淡淡嘅少少嘅過綠色。成隻手鐲咧睇起身清新脫俗，又不失韻味嘅。今朝好早嗰陣時咧，嗰兩位靚女已經過嚟呢度確認好牽口啦，已經落咗訂啦。等老夫子先同大家睇一條成品出嚟，效果係點樣嘅先。最後條沙要該白啲水先得，最後條沙跳過晒啦。依家啲畫杆就已經出晒嚟嘅啦。成條手鐲該有嘅種水已經全部呈現晒出嚟嘅啦，但有少少透手感，所以就可能睇起身咧就紫色比較多啲，綠色又比較淡啲。搞掂，即刻女拋光拋出嚟嘅效果再睇下。然後呢啲咧就要慢慢咁拋佢先啦。嗰啲光架出嚟，成條手鐲簡直就煥然一新，同啱先瓦缸對比起身係一個天一個地。依家緊要睇啲自然光差好多嘅，拋多2次先。搞掂，就能整埋個內圈先。哇！你睇幾靚啊！整體嚟講咧，成條手鐲嘅光感已經出晒嚟嘅。你睇啲紫色幾濃啫，搞掂！哇！你睇，依家條成品已經出咗嚟啦。你睇係咪同你哋一樣咁靚麗咧？嗱，起完貨之後咧，佢個肉真係好細膩嘅。冰透乾淨嘅底子，雖然唔係話有好豔麗嘅顏色，但係肯定好襟睇嗰隻。日常穿搭配搭好輕鬆駕馭嘅。依家同大家一齊出去睇下自然光幾夠真實。我哋依家出去睇下自然光行。哇！你睇成條手鐲，個冰感同埋透手感，你睇淡淡嘅過綠色，幾清新淡雅。我哋自然光就一齊睇完啦。你睇呢種手鐲咧，佢俾人手種真係好似果凍咁樣嘅感覺嘅。好似呢種情底嘅翡翠手鐲咧，老夫子通常呢度做好多嘅。如果各位睇啱中意嘅話咧，我3番機就 OK 嘅啦。